定頭先嗰個係黨參，呢個北芪，唔知紅棗、麥冬。嗱，掉晒落去煲，應該要滑啩。練習緊。我啲頭髮咧成日翹起啦，幾分鐘就搞掂。揾一個陰涼之處係好難，到最初嘅起點就係一開始上嚟呢一條嘅樓梯。話説咧，拍片同剪片都係我自己想做嘅，脫離咗以前繁忙嘅工作，可以做多啲自己中意做嘅嘢，但係亦都好卻步，會好驚將自己嘅興趣形成咗壓力，遲遲都唔敢開始。跟住咧有一個推動力就係我個 friend 移民展開咗佢嘅 YouTube 第一步，佢嘅呢一步都令我真係去諗，我係咪都可以去行呢一步，俾自己一個突破，令自己成長呢？跟住就等我嘗試展開一樣新嘅技能。都係過夜嘅茶好飲啲。本身係諗住拍呢一個